近年香港嘅零售業愁雲慘霧，一片執笠潮，大街小巷都係吉鋪，實在係令人心寒啊！但係今年嘅8月中，尖沙咀廣東道竟然開咗一間又大又華麗嘅鑽石博物館，可以話係逆市開業啊！而老闆就係人人熟悉嘅中東王子珠寶商沈運龍博士啦。等超超帶大家去睇一睇全港唯一嘅鑽石博物館，到底有咩咁巴閉？沈博士你好啊！係啊，超超你好，歡迎啊！係啊，我好興奮啊！我好想咧，沈博士咧即刻帶我參觀呢一個鑽石藝術博物館啊！係啊，呢度可算係起碼係亞洲第一個鑽石藝術博物館㗎。博士啊，咁你帶我參觀下？好啊，咁我哋由呢邊開始啊！嗱，我呢度咧有10個健力士世界紀錄㗎。咁咧第一個咧就係2015年咧喺瑞士咧巴塞爾鐘錶珠寶展覽咧就攞到呢一個全世界最貴重嘅一個可以演奏級嘅吉他。哇！呢個吉他咧，其實我喺早前咧網上已經睇過好多呢啲新聞啦，但係今日咧真係大開眼界啊！哇！咁呢個吉他咧就係用咗400卡鑽石，1.6公斤金，特別嘅 Gibson 呢個吉他公司咧贊助咗呢支120週年嘅紀念版吉他俾我哋㗎。哇！呢啲全部都係鑽石嚟㗎。睇落去咧唔止400卡添啊，因為咧有個專利嘅設計產品啦，咁令到咧嗰啲一組嘅鑽石咧望落去好似3卡、5卡、7卡咁大粒嘅鑽石喺度喎。哇！真係好閃啊！當時咧我哋都邀請咗音樂人啊雷頌德先生啦，其實佢係一個設計師啦，咁幫手設計呢個叫 Eden of Coronet 嘅個主題，見到有樹葉啊，有昆蟲啊、蝴蝶啊、花花啊咁樣，咁呢就令到呢個吉他咧充滿咗生氣啦。係啊，呢個就係瑞士巴塞爾鐘錶珠寶展覽啦。我哋係獲邀請咧同埋啲大名牌勞力士、帕德菲列啊、Dior 啊、Hermes 啊、Chanel 一齊展覽咧，所以咧我哋咧就諗到一個方法咧，就突出自己咧，就做咗呢個鑽石吉他啦。咁咧呢個吉他咧係要當住200嘅傳媒觀眾咧演奏成功咧，先至成功攞到呢個健力士世界紀錄嘅證書㗎。咁咧個吉他攞咗健力士世界紀錄咧，就去作咗一個巡迴嘅世界嘅展出㗎。喺 BBC 音樂會2個月嘅音樂會，最後一場壓軸表演咧，就請咗 Jackson 5咧喺倫敦 Hyde Park 4萬觀眾咧，就用上咗呢個吉他咧係演奏嘅。咁回歸香港20週年咧，香港政府咧曾經選咗20樣香港世界之最㗎。一路數到落嚟第20樣咧就係冠名龍呢個鑽石吉他，亦都係代表香港20樣世界之最之一啦！哇，咁啊真係香港人之光啊，沈博士。係啊，好就所以非常之有來頭啊！博士啊，哇，講下呢支球桿先。嗱，大家都知道空馬嘅球桿咧係好貴嘅，咁但係呢支球桿咧貴到離晒譜嘅喎。點解咧？佢係健力士世界紀錄全球最貴嘅一支球桿嚟㗎，佢係38萬幾美金㗎，200幾萬港紙嘅。點解咁貴咧？佢除咗黃金、白金、鑽石之外咧，個手柄咧係百年嘅沉香嚟㗎。哇！喺個頂嗰度咧仲有粒古玉喺度㗎。哇！咁呢支球桿真係唔捨得用啊！唔得喎，好似吉他唔彈得嘅就唔係吉他。如果呢個球桿唔打得嘅咧，就唔係一支球桿啦，即係個裝飾品啦。於是乎咧，我哋請咗阿叻哥嚟示範表演嘅。哇！哇！可樂都鑲晒鑽石喎。博士啊，好犀利喎！點解嘅？係啊，你唔好睇小可樂幾蚊一樽，佢係世界10大品牌之一，仲多年成為10大品牌之首㗎。咁呢個可樂嘅樽咧就有9888粒天然嘅黑色同白色嘅鑽石嘅。哇，好靚！但係鑲得咁多鑽石，其實呢個可樂樽咧就攞唔到健力士世界紀錄㗎。你會即刻問我點解張證書喺度啊？健力士嘅證書咧，係啦，咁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巧妙嘅。你留心睇下咧，呢個可樂樽咧，個側邊嗰度咧就多咗一粒滴嘅喎，多咗一粒滴咧就攞到健力士世界紀錄啦。哦，點解嘅？
嗱，其實呢一滴係個機關嚟嘅，你撳住佢咧就可以打開呢個樽咧，咁咧一條帶跌落嚟咧，其實係一個可樂嘅手袋嚟㗎。咁呢個證書係全世界最多鑽石嘅手袋嚟嘅。哇，博士，呢個係咪金廁所啊？嗱，呢個廁所咧個重點咧就唔係個金廁所啦。金廁所其實咧就金至尊啊林世榮先生過咗身之後咧，個金廁所已經不存在㗎啦。我哋挑戰健力士世界紀錄咧，亦都唔會挑戰一個過咗身嘅人㗎。咁呢個重點咧就係鑽石馬桶。呢個鑽石嘅馬桶咧上邊咧就係有40,815粒嘅天然鑽石喺度㗎。哇！每一粒咧係突出嚟嘅喎，佢其實佢唔係藏咗入去㗎，因為藏咗入去咧就檢測唔到佢係真定假咧，健力士咧就唔會頒發呢個證書嘅，佢一定要肯定係一個真鑽石，佢先至會頒發呢個證書，仲係數過咧40,815粒嘅。哇！好矜貴嘅洗手間咯。哇！呢個鴨仔好 Q 啊！係嗱，好多香港嘅市民咧，自從嗰次，譬如喺維多利亞港見到個大鴨啦、大黃鴨咧，就以為咧黃鴨咧係外國傳入嚟嘅喎。係啊，其實咧呢個係誤解嚟㗎。黃鴨咧其實70多年前咧係一個香港人發明㗎，係林亮老先生，而家100幾歲啊，仲健在㗎。佢70幾年前咧就發明呢個黃鴨仔嘅，咁好可惜啦，當時佢係冇攞到專利嘅，咁即係世界各地啊都好多人係模仿佢嘅。咁特別咧，所以我哋咧就即係好讚賞呢個咁嘅精神啦。佢於是乎咧做咗呢個純金嘅鴨仔，個翅膀咧就放咗啲金色嘅鑽石嘅。咁你會留意啊，頭頂咧特別加咗個小皇冠喎。點解咧？咁我哋嘅牌子 Coronet 咧，可能好多人覺得應該係皇冠就係 crown 啦咁樣，但係我哋 marketing 咧就知道咧，小公主嘅皇冠咧叫 coronet， 皇后嘅皇冠咧係 crown。咁我哋好多人都覺得小公主係較受歡迎嘅，於是乎咧我哋嘅品牌就叫 coronet 啦。好啊，下次我沖涼你借呢個鴨仔俾我啊！咁你哋知唔知我哋嘅中文名冠玲瓏係點解咧？未知。係啦，冠咧就係冠軍啦，亦都係鑽石嘅突出嚟嘅台面平嗰部分咧，叫做冠嘅嚇。咁玲瓏大家都知啦，玲瓏浮凸啦。咁所以咧成個字嘅解釋咧就冠絕全球，玲瓏浮凸咁嘅意思啦。哇！呢個咪亞洲小姐嘅后冠？係啊，嗱你睇下喺呢個咁嘅鑽石咁嘅水晶瀑布前邊咧，你見到好多個皇冠喺度啦。其實咧，冠玲瓏咧係贊助過好多嘅選美㗎。咁好多嘅選美嘅后冠啦，譬如亞洲小姐嘅后冠啦，呢個環球小姐嘅后冠啦，香港珠寶小姐嘅后冠啦，工展小姐嘅后冠啦，瑞士小姐嘅后冠啦，同埋中國小姐嘅后冠啦，好多都我哋冠玲瓏咧係做過出嚟嘅。哇！呢一個權杖同埋呢一個袍好靚啊！係啦，呢個咧係特別為2018嘅亞洲小姐總決賽而設計㗎。健力士咧係認證呢一支嘅權杖啦。咁咧我哋攞咗呢個健力士世界紀錄咧，再由我頒發俾呢個總冠軍嘅。哇！着住呢一件鑽石嘅加冕袍咧，真係一個宇宙嘅女王啊！係啊，好啦，呢個另一個 section 咧就係講 Michael Jackson 嘅家族㗎嚇。咁其實佢哋Jackson 5嘅兄弟咧係比較傾向係彈 bass 吉他嘅。咁個鑽石吉他咧，咁咧就係 solo 吉他啦。咁呢個 bass 吉他咧，咁於是乎咧。Fender 咧就贊助咗呢叫做 Jazz Bass 嘅吉他咧，俾我哋咧用咗16,033粒寶石呢個天然嘅寶石咧，咁咧就係 Swarovski 幫手切割嘅，跟住咧做咗一個叫做生命之輪嘅 bass 吉他啦。點解叫生命之輪咧？演奏喐動嗰時咧，你睇個熒光幕咧，嗰啲齒輪係會轉動嘅。其實沈博士，我覺得你咧係好中意創新啦，同埋咧你真係好中意藝術同埋音樂啊！都藝術音樂同埋珠寶鑽石結合埋一齊咧，係好好嘅配搭。都係
最靚嘅嘢。係啊，大家睇下電視咧，Good Morning Britain 嘅節目咧就講我哋嘅品牌 Coronet 咧就幫 Michael Jackson 做咗佢哋家族嘅傳承戒指喎。點解有呢個戒指咧？咁咧就係睇翻，因為佢哋個 Jackson 5樂隊咧就50週年啦。咁 Michael Jackson 亦都過咗身啦。咁佢哋幾兄弟咧，4個阿哥咧就揾咗一張相，佢哋最深愛嘅，唔係佢哋最紅嗰陣時影，係最窮嗰陣時影嘅呢張相。佢幾兄弟咧喺街邊買隻戒指戴住，揸下拳頭影呢張相咧，代表兄弟嘅團結。於是乎咧，我哋幫佢圓咗呢個夢咧，即係用黃金鑽石咧，係做咗佢家族傳承嘅戒指啊！每隻戒指有佢哋自己個名嘅喎，呢隻咧就係 Michael Jackson 嘅啦，呢個 Jermaine Jackson 啦、Jackie 啦、Tito、Marlon 5兄弟 ，J5 代表 Jackson 5啦，50做50週年啦，側邊有個火炬代表薪火相傳啦。當然啦，就揾唔翻 Michael Jackson 戴呢個戒指啦，就請咗個茄喱啡幫佢戴住啊，就係呢位仁兄啦。呢個咧就係個戒指嘅 replica 啦，咁大家留意喎，呢度咧有10個健力士紀錄，見到有證書嗰啲咧，佢咧就全部咧都係 original pieces 嚟嘅。喺世界各地你會見到好多 replica 嘅，嗰個咧就係duplicate 做出嚟嘅啫。original pieces 咧喺晒呢個香港冠寧路鑽石藝術博物館入邊嘅。其實咁個時候我都真係咧，好想打開你個腦咧，睇下其實你個腦咧係點解可以裝到咁多 idea， 同埋我覺得你咧係好中意好多創意啦，同埋創新，同埋我覺得你咧其實應該係一個咧好重感情同埋好念舊嘅人嚟㗎。因為你好中意咧幫無論係一啲名人啦，或者係佢未出名之前咧做一啲嘅紀念品啦，去紀念佢哋以前嘅事蹟啦，同埋咧你亦都為香港咧真係做咗好多嘢，特別有意思嘅咁樣，係啦。咁好多時好多人都讚賞我話好有創意啊，好有腦筋啊。咁其實創意咧好簡單啫，係一個靈感嚟嘅。有靈感就有，其實冇乜大不了。最大問題咧，最難嘅就係點樣去 execute 佢，點樣去執行做出個創意出嚟。咁咧就即係如果淨係講創意啊，講個設計咧，其實係即係空口講白話嚟嘅，得個講字可以係但係即係佢要做出嚟咧，係相當之困難嘅，面對好多嘅 challenge， 好多嘅好困難，好多嘅要解決好多問題先做到出嚟。咁所以我哋做咗10個健力士嘅紀錄咧，就唔想嘥咗佢啦。咁於是乎咧，就整個博物館咧係裝起佢啦。希望咧即係配合咧政府嘅文藝創意嘅發展藍圖啦，我哋推動博物館文化旅遊，希望吸引多一啲外國嘅遊客到嚟香港啦，特別係大灣區啦、國內遊客啦，呢度咁近高鐵啦，咁即係行過嚟真係100步嘅路程啫。咁好希望咧就即係香港能夠多一個景點啦，就希望即係遊客嚟打卡啦，同埋宣傳香港，宣傳出嚟香港首飾業，我哋有我哋嘅特色啦，我哋絕不落後，絕不遜色於世界各地嘅。